還記得阿牛嘛？3年前，佢跟阿大叔嚟到大城市，開始佢多姿多彩嘅人生。佢做過賭場嘅睇水工作，佢俾警察誤認係小販，捉咗去差館，坐咗3日監。佢扮過舞蹈家，喺一間架步裏邊表演歌劇《小放牛》。佢又做過箍頸黨，可惜佢嘅運氣太差。佢所箍嘅係一個有手扣嘅人。喺一間茶樓，佢專責送外賣。茶樓裏頭嘅伙計特別睇得起佢，請佢做代表。結果就得罪咗老闆啦。阿牛嘅心腸特別好，佢又去假扮一個婦人嘅老公老山東。老山東嘅拳頭又粗又重，一拳一拳擊落佢嘅肚皮上。有一日，佢搖身一變，又做咗大拳師。點知佢嘅拳頭所打到嘅係自己嘅大叔。喺工地，佢又同工人打交，誤殺咗同事，被判咗3年徒刑。整整嘅3年，阿牛就喺呢間監獄度過。今日佢終於出獄啦。你係邊個啊？我係303。303？係啊，我喺赤柱叫303啊。咁你喺度做咩嘢啊？我嚟搵我大叔。以前我哋喺度住嘅，仲有阿花添啊。哦，呢間屋拆咗好耐啦。阿牛，阿牛係你啊？你咪雲姑？係啊，你幾時出嚟㗎？啱啱啫嘛。雲姑啊，我大叔同我大嫂呢？佢哋呀，早就訂咗煲啦，而且失咗蹤添。咁阿花呢？阿花就搬咗去澳門住。澳門？咁去邊度揾啊？我有佢嘅地址。咁快啲俾我啊！我去澳門揾佢啊！
真係揾到你咯！阿夫啊，點解你搬嚟澳門住㗎？係啊，阿小寶呢？小寶，阿小寶啊，我係牛叔叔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你舊陣時細個嘅時候，我抱住你瞓覺，抱住你騎膊馬，你記唔記得啊？阿小寶，阿牛哥，阿花，我坐監嗰陣時好掛住你啊，而家我哋又可以一齊咯。阿牛哥，你唔可以同埋我一齊嘅。點解啊？阿花，我坐完監一心出嚟揾你，點解你話我哋唔可以一齊啊？誒，哦，你條友啊，原來就係舊陣時摸阿花衫嗰個麻甩佬，你做咩？算你行衰運，今日上嚟欺負阿花，又撞到我阿牛，快啲出嚟！阿牛哥，喂，聽到未啊？快啲出去！以後啊，我都唔准你動我阿花嘅腦筋，出嚟！喂，傻仔，你講完未啊？點啊？我阿牛啊，講完未？講完又點啊？呢度係我阿花屋企喎，我中意講就講。但係我唔中意你講。唔通先？你想我唔打佢係嘛？得啊！你而家就將我哋嘅關係講晒俾佢聽，就叫佢即刻躝啊！好，我講。阿牛哥，對唔住，我已經嫁咗俾佢啦。你原來嫁俾個衰嘢！阿牛哥，你扯啦，以後你唔好再嚟揾我啦。你點解咁傻？你點解嫁俾佢啊？仲要喊乜嘢？阿牛哥，你呢件衫係你3年前留喺我嗰度嘅，仲有呢個錢額，我俾翻你。阿花，你點解要嫁俾個衰鬼大鱷啊？佢舊陣時蝦你打你，你唔記得啦？我唔係唔記得，但係為咗小寶，我只好忍辱負重，嫁咗俾佢。自從你坐監之後，我家公一直掛住飲酒賭錢，搞到屋企乜嘢都當晒賣晒。後來佢唔止打我，而且佢仲打小寶。為咗當時嘅環境，
為咗小寶嘅安全，我只有向大鱷投降。我知道佢唔係好人，但係我冇辦法，我冇辦法。阿樂哥，你而家應該為你自己嘅前途着想，唔好再掛住我啦。點解啊？唔好再講啦。阿樂哥，你自己保重啦，我走啦。大叔，乜係你呀？係啊，若果我唔係聽到你嘅歌聲，我真係唔信你嚟咗澳門啊！點啊？幾時出嚟㗎？前嗰幾日啫嘛。大叔啊，你點會嚟澳門㗎？哦，李大叔我咧一向係神通廣大㗎啦嘛，過嚟撈下啫嘛。哦，大叔啊。我啊過嚟揾阿花㗎，誰不知佢又嫁咗人。切，女人啫嘛，嫁咗人咪嫁咗人咯。嗱，舊陣時我嗰個契家婆啊，即係周住鬧你嗰個大嬸啊，而家又咪跟人老走。但係我阿花俾個衰鬼大鱷咧整咗去，我條氣咧就真係唔順啦。算啦，女人嘅嘢睇開啲。大叔啊，我阿媽點啊？有冇信嚟啊？你阿媽？哦，哎呀，佢周時呢都有信嚟，我呢就周時都寄錢俾佢㗎。大叔啊，你真係好人屎嘅啫，梗係啦。阿牛啊，閒話少提，呢隻嘢有冇水㗎？有，阿花留翻俾我嘅。係咩？有啲料㗎喎。係啊，打開嚟睇下嚟。好啊。哇，咁多嘅，唔係嘢少喎。你睇下，仲有幾條紅衫魚啊！咩叫紅衫魚啊？咧，我喺赤柱嗰陣時啊，呢啲啊叫做紅衫魚，呢啲啊叫做青蟹，10張青蟹咧就即係一條紅衫魚啊！阿牛啊，你叻咗喎！大叔啊，而家嗰啲錢點辦啊？你放心啦，呢手嘢啊，李大叔我有的是辦法。係啊。嗱，李大叔即刻帶你去發財。快點啊！點啊？買完一手啊！買完一手啊！哎呀，上次1 9點少啊！話買少又買大啊嘛！我唔信佢呢個買大啊，冇理咁多少㗎。
買定買定買定，呢一鋪真係買大，呢鋪又係咁少佢係，我都買少，大少，買手啊，冇理由啊，買定買定，開啊，雙215點少大叔啊，你又話帶我去發財，而家冚唪唥係輸晒啦。呢鑊嘢點搞㗎？咪嘈啦！你大叔我周身法寶，幾時先至輪到你驚啊？而家個仙都冇，唔驚係假嘅。阿媽同阿醋埋咁多錢，而家俾你搞橫晒啦，連翻香港嘅船飛都冇埋。切，船飛啫嘛，呢啲咁濕濕碎碎嘅錢，嗱，你大叔我略略動下腦筋，乜都搞掂啦。點搞掂啊？嗱，我哋兩叔侄去唱下歌仔，100幾十蚊，分分鐘都揾到噶。係咩？咁我哋去邊度唱啊？你同我定。呢時呢有間歌劇院㗎，嗰個主人呢我識佢嘅嘛嚇，佢呢就專門要揾啲人嚟登台表演㗎。嗱，我哋而家揾佢，憑我個聲望，梗有機會登台㗎啦嘛。问身访牛郎，你家住在哪一乡啊？大伯外洋发念，想讨一个春姑娘。惠山老外洋，我家住在客家乡啊，村里姑娘多哎，不会爱你老色狼。我说你倒不是老色狼，大伯呀有一副好心肠，香港澳门转一转，金子银子满山岗，穿身放牛郎，你快快去走一趟呀，大伯请你龙耶，找个妹子结鸳鸯。谁要你今年呀满山岗，姑娘呀爱的是少年郎。莫说香港有澳门，村里的姑娘不上当，全身老外洋，你别蠢呀坏心肠啊！村里知道你耶，因为风流过外洋。何必算大伯的风流账？大伯在外洋好声望，澳门海上有皇宫，香港山上有洋房，再请放牛郎，别把好事来拖长呀，带个妹子来耶，大伯今晚入洞房。人你说香港有洋房，人你说澳门那有赌场，村里的姑娘不稀罕，情愿种菜喝茶呀。
張子啊，多謝你帶挈我哋揾咁多錢喎，係小意思啫。你哋兩個嘅表演，老闆十分滿意啊。係咩？嚇！如果你哋真係有意思嘅，可以長期喺度表演㗎。好啊，好啊。咁唔知我俾得幾多酬勞我哋咧？呢一層咧要問個老闆至知。咁啦，聽日再嚟一嚟啦，好嘛？好。咁聽日見啦嚇，個鐘頭。係嘛？間住大叔唔死得嘅，睇下佢哋俾幾多？行，一路行一路睇。哇！10幾張青蟹喎！咪嘈啦！請問兩位喺邊度嚟㗎？嚇？我哋香港嚟㗎。做咩啊？啊，香港嚟㗎。乜你哋咁夠膽喺我呢個地頭撈啦嚇？我哋冇撈乜嘢啊？喺入邊唱支歌仔啊嘛！唱支歌仔啊？仲未夠啊？唱支歌仔都唔得咩？係咯。梗係咪得啦？哼！話俾你知啊！響呢間歌劇院表演嘅人，冚唪唥都係我哋自己人嚟嘅，我哋要負責保護佢㗎。你哋走嚟搶飯食啊？你哋死過未啊？啲銀紙攞晒嚟，俾你唔偷。收佢！嗰兩個懵佬啊，俾我哋拋咗佢2拋就走得唔唞啦，都幾易揾食啊！嚇，夠宵夜啦！大叔啊，點解呢個地方咁惡撈㗎？唉，呢個世界啊，到處都係咁惡撈㗎啦！唉，而家一個仙都冇，點返香港啊？你定啲嚟啦！頭先我啊，老夫喺度鬧翻佢幾張嚟啊！教埋船飛啦話。中咗啊！中咗啊！又中啦！過兩米，睇下。中咗啦！你嘅事你中咗啊！就算打死我，我都唔做啲下流嘢㗎。喂，冇口口聲聲話下流噃。呢件嘢你親口應承㗎嘛？我應承乜嘢啊？應承做舞女咯。係，我係應承做舞女，但係我冇應承做脫衣舞噃。脫衣舞都係舞女啫，大叔唔係住。我冇你咁下流，要脫你自己去脫啦。唉，大鱷，呢件嘢你自己搞掂佢，我唔想同你孭鑊。一陣見老細啊，你自己解釋，我走啦。喂，有事嚟，你明知我使咗人哋幾千蚊㗎啦嘛，你整鑊咁嘅嘢？快啲走啦！我走。大叔，咁我而家點辦啊？又乜點辦啊？跟我哋翻香港啦！我早話過，但我唔係好人㗎啦。係咯，若果你唔早啲離開佢呢，遲早會俾佢害死㗎。咁小寶點算啊？即刻帶佢出嚟啊！係咯，跟住第二班船翻香港啦。喂，係肥豬，我正話喺澳門翻嚟啫嘛，點啊？有咩關照啊？好，我聽嚟啊，好。咩事啊，大叔？你大叔我咧，正所謂交遊廣闊，神通廣大。嗱，入翻嚟啫，就有得冇本生意做啦。係咩？大叔啊，咁唔使問咁多，即刻跟我出去。
唔會喂2嚿水， 2嚿水，喂，正唔正啊？梗係正啦，全身光脫脫。誒，你放心啦，所謂裸跑梗係莫清光噶啦嘛。真係咁啊？冇錯啦，保證一絲不刮，真有條毛得唔收錢。啱晒2嚿2嚿行啦，佛老張啊，呢味嘢啊係當今世界最流行嘅玩意，2嚿水啊，抵到爛啦！唉，2嚿有乜緊要咧？一撇又點喎？呢味嘢啊，好過睇脱衣舞啊！係啊，如果去家暴先睇咧，又怕俾警察拉，又怕俾太太知道，你話幾咁麻煩咧？冇錯啦。啊，好似就嚟開始咯喎！係啊，就開始啦。有冇搞錯啊？叫我哋嚟睇呢啲咁嘅嘢啊？咁而家咪裸跑咯！你哋玩笨嚟真啦！邊處有玩你笨啊？喂！你哋又話3男3女嘅，咁而家咪3男3女。咁你哋話一絲不掛㗎嘛？一絲不掛，有條毛都唔收錢喎！唉，切！呢啲係細路仔嚟啫嘛，細路哥都係人嚟㗎嘛。分數先。你行開先啊！我同阿肥姨計一計數。啱你會唔會唔俾我㗎？你大叔幾時呃過你啊，傻仔？咁啊係，你待我都幾好。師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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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我啊！阿牛，啊，師傅啊，你幾時出嚟啊？啱啱啫嘛。師傅啊，你記唔記得我㗎？記得喺監獄嗰陣，你跟咗我成3年，點會唔記得啊？師傅啊，師傅真係好啦，我又見翻你，真係好啦。你而家撈咩啊？咪又跟翻我大叔撈啦，撈嚟撈去都撈唔掂嘅。不過今日咧就撈得幾好噶。今日你又撈啲乜東東啊？我哋咧度咗條新橋喎，喺個樹林度咧就裸跑下，搵嗰啲咧福頭福腦咁嚟睇咯喎，咁殺咗佢好多紅衫魚啊！哦，原來呢鑊嘢係你哋搞嘅。阿牛，你都幾叻喎！梗係啦，師傅教咗我咁多嘢，冇翻兩道點得啊？師傅啊，我大叔喺嗰邊，我介紹你識啊。我哋旗開得勝，第日咧就度啲山橋。唉，洗完先再諗，慢慢再度啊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大叔。大叔啊，我幫你講，呢個就係我嘅師傅啦。師傅啊，你睇下，我哋今日殺咗幾多啊？阿牛，往日師傅教過你啲嘢，
你仲記唔記得？記得，師傅話噶嘛，呢個世界呢，千祈唔好立亂咁相信人哋吓，就算兩仔爺啊，都會鬥下個噗噶。你都幾好記性噃，不愧係我好徒弟啊！咁我就對你兩叔就唔客氣啦。師傅啊，你揸住把菜刀做咩啊？係咪一陣將牛扒？哼！如果你哋唔將啲紅衫魚攞出嚟，我就攞你。師傅啊，估唔到連我啲紅衫魚你都殺埋。唉，阿牛，你又唔記得師傅同你講嗰啲嘢啦？兩仔爺啊，都唔好太信任啊嘛。師傅，搞掂未？兩三下手腳搞掂啦。咩話？你哋埋個肥豬都殺埋？你兩單嘢啊，仲要殺多次添嘛？仲要殺？師傅啊，啱啱喺雀龍出嚟，呢件衫都唔錯啊吓。唔錯啊！師傅啊，費事買啦。啊，又揾呢度有裸跑，邊度有呢？ 15分鐘前接到嘅情報冇錯嘅。係啊，誒，過嗰邊睇啊。去好啊。情報真係準確咯，追！你兩個咁大膽係嘛嚇？當街嚟攞跑，我哋唔使駁嘴啊！上差館先講。好啦。行啊嘛，我哋唔係啦，我都話唔係啦，係啊，行啦嘛，你係？我阿牛啊，你唔認得我啦？哦，你以前做過小販，又做過箍頸黨，係咪？係啊，你留咗胡鬚，我都唔認得你喎。成個架仔咁樣，幾得意啊！唔見咗你幾年啦噃？係啊，媽，你仲喺度撈啊？你仲未燉冬菇㗎？啊？唉，我就威啦，我做咗3年雀仔啊！哦，響邊間啊？喺赤柱啊嘛。幾好嘛？好極啦，學識好多嘢添。錯話好添，就係俾你啲雀仔兄弟累死我。佢哋兩個犯咗啲咩罪？何方物？佢哋兩個走在時代的尖端，隨街攞跑。吓？唔係我啊！點解你哋搞埋晒呢手嘢㗎？剝光晒隨街跑，為咩啫？一肥一瘦，身材又唔係靚。唔係啊，幫辦，我哋唔係攞跑，我哋係俾人劏死牛啊！吓？劏死牛？係，咪就係阿牛嗰啲雀仔朋友做噶啦。係啊，我師傅呢，佢話呢個世界就唔好立亂相信人哋喎，就算兩仔爺都會鬥下個砵噶喎，估唔到連我都殺埋喎。好啦，唉，等我哋查清楚先。喂，搵2件衫俾你着住先。睇到都唔開胃啊！咁唔使坐監啦喎。你就想啊，成日坐監。咁都冇咁驚。啊！傻仔，你都幾好嘢喎！掘芋頭連仔帶乸都起晒嘛，係得噶喎！咩叫做連仔帶乸都起晒啊？你仲詐傻扮懵啊？大我啊，千祈唔好打人啊！有事慢慢講。你即係話阿花嗰單嘢係嘛？
唔單止帶走阿花，連仔都殺埋，你係咪未死過？啊？咁阿花唔中意你噶嘛？係啊，佢唔中意我啫，但係我娶佢入屋嘅時候啊，用咗成盤水喎，依家人財兩失，咁呢筆數點計啊？咁你到底想點啊，大鱷？好簡單啫，人要唔要好閒啊？呢筆錢啊，我一定要收翻嘅。同邊個攞啊？哼！你破壞我家庭幸福啊！我梗係問你攞咯，懵仔。啊？咁，我邊度有咁多水喎？咁呢層你嘅事啦，邊個叫你咁得閒管人閒事喎？你獲劫啦，大叔。何止劫啊！簡直越過江湖啊，懵仔！嗱，咁啦，如果你冇一盤水咧，你可以去做工，分期付款還翻俾我噶。成盤水喎，點還得晒啊？哦，係咯。老坑，我都有耐心等啦，你驚咩啫？不過如果你哋兩個俾唔出水咧，我都唔會對付你哋嘅。咁，你對付邊個？阿花兩仔乸咯。啊？你打佢？我點樣炮製佢啊？費事畫公仔畫出腸啊！喂，好啦，我應承俾翻你啦。嗱，呢個係我嘅電話號碼。如果月底你都唔揾我咧，我就會揾阿花噶啦。喂，你千祈唔好難為阿花啊！咁就要睇你啲水準唔準時啦。走啦，啊！阿牛，你點還得晒咁多錢俾人哋啊？我咪去打工咯。打鬼打馬咩？整屋攞跑都俾你狗掹晒，成盤水喎，懵仔！大叔啊，呢單嘢呢，千祈唔好講俾阿花聽啊，費事佢鬧我啊！阿花，你而家成世同阿花打工都得啦。寶叔啊，周太，乜咁早啊？你同我介紹個工人嚟咗未啊？嚟咗啦。阿甜姐，你同阿周太傾下啦吓。呢位太太，你屋企喺邊度啊？係新界別墅。哇，乜咁鬼遠噶？嗰啲地方睇嚟好唔方便噶噃。我好少去做嘅。咁你做唔做啊？咁啊，好啦。不過啊，喺啲咁遠嘅地方做工錢呢，我要800蚊一個月噶噃。800蚊？邊度有咁貴噶？哦，仲有啊，你要喺工人房同我裝翻個電話至得噶。電話？梗係啦，我周時都會打電話落狗欄馬欄噶嘛。仲有啊，我要一個彩色電視機添啊！彩色電視就喺工人房啊？哦，唔通要我出去客廳處睇咩？切！寶叔，呢個工人巴唔巴辣啲啊？周太啊，你要請啲上等工人，梗係咁啦。咁樣我就請唔起咯。唔緊要，我再同你留意下啦。咁我走啦。好。太太啊，太太，咩事啊？個女工咁巴辣，不如我同你做啊！乜你都同人打工嘅咩？係啊，我阿大叔咧識嗰個寶叔噶，叫佢搵份工我做，我又坐咗2、3日，都冇人請我嘅。睇你個人都幾老實，我就試下啦。咁你要咩條件啊？我冇噶。哎呀，咁真係好咯。咁我哋一路行一路傾啦吓。
阿英，阿英啊，阿英啊，嚟啦！太太，少爺咧喺入邊玩。嗱，呢個阿牛，我請佢嚟補下丙個缺嘅，屋企嘅嘢又多，你一個人做唔晒噶。媽咪，功課做晒未啊？我剛忙住做喎。呢個阿牛，呢個就係少爺啦。少爺，你聽住啊！我請你嚟咧，最緊要就幫阿英服侍少爺嘅。啊，仲有啊，少爺好頑皮噶，呢啲古董你最緊要小心睇住啊！呢啲係老爺最心愛嘅嘢嚟噶。我知啦。啊？喂？哦，請你等等，太太電話。喂，張太啊？哦，我就嚟噶啦，你等我一陣啊。哦，我而家出門口啦。嗱，你哋睇住門口啊，我同阿張太買嘢。啊。嚟。未做嘢住。係。你出嚟打工識唔識得行規嘅？咩叫做行規啊？正所謂入廟啊拜神，入屋啊叫人。你點解咁大膽唔叫我啊？你叫咩啊？太太咧就叫阿英，你呢就叫英姐啦。係英姐。算你識嬲。行埋嚟。係。咩事啊？阿英姐。你點解會走嚟呢度打工㗎？哦，我喺賤人館㗎，太太叫我翻嚟㗎嘛。咁有幾多嚿水一個月啊？幾嚿？冇啊，冇啊。我同太太講，只要揾到食，錢就冇所謂㗎。結果太太話呢，一個月俾翻我100蚊喎。嚇？咩話？100蚊一個月？係啊，我有100蚊就夠㗎啦。100蚊咁平？係啊，郭福水親口講我聽㗎。而家邊有咁平人工㗎？咁樣搞法啊，你同我都好牙煙㗎噃。咪係咯，用乜嘢太太話佢又平又勤力，揾多幾個翻嚟，咁我同你咪死火咯。咁樣搞法咧，我哋係認真死火咯。長爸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搞掂呢單嘢㗎啦。啊，好似整瓜餅個鑊咁樣啊？係定啦，照板照碗。阿少爺，做咩啊？你咪成日都想話揾人同你比武嘅？比鬼比馬咩？你又唔同我玩嘅？而家有人同你比啦！啊？邊個？叫頭先太太帶翻嚟嗰個牛同你比咪得咯？佢識嘅咩？識啊！佢識打功夫噶，佢舊時啊教人打功夫添喎。好嘢！嗱，我同你去揾佢啊！哦，阿牛。咩事啊，英姐？快啲嚟服侍少爺。啊，服侍少爺咩啊？同少爺打功夫比長舞。啊？呢手嘢我點識啊？切，你使乜詐詐諦諦喎？少爺，你出去攞件入嚟啊！阿英姐啊！阿牛，你喺度打工咧，等我教啲秘訣你啊！少爺咧就係太太3代單傳個仔嚟，太太咧就錫到窿個噃，所以呢你最好好地服侍阿少爺，千祈唔好激嬲佢啊！咁打功夫最好咧令到佢好開心，成日笑。如果你激嬲咗佢，哈！你阿牛被炒魷魚都有份啊！乜咁㗎？係咁㗎，見你啦！
少爺啱啦，阿牛話好中意同你打功夫嘅，而家同你打波結嘅喎。好嘢，開結！阿英姐啊，喺邊度打？就喺廳度打咪得咯。啊，喺廳打？啊，少爺，你中意阿牛扮乜嘢？扮盲俠啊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。阿牛啊，綁住隻眼先啦。啊，英姐啊，喺樹打，如果打爛嘢點算啊？聽我講啊，打爛嘢係小問題嚟嘅啫，激到少爺喊啊，咁你就死火啦。哦。你啊，綁住眼啦。少爺啊，你喺邊度啊？使乜你少爺喺邊度？亂劈廿死啦嘛！哇！好似打爛嘢喎。你唔使驚，係少爺打爛嘅咋。啊？係少爺打爛㗎？係啊，快啲打啦，唔好停手啦，打啦！哇！快啲打啦，仲有咩打？咁大喎！繼續打啦！喂，你叫咩哥啊？我叫阿牛，今日我正話嚟呢間屋度上工嘅。哦，哎呀，周太響邊時揾到你咁好嘅工人啊，佢真係好福氣喎！哎呀，阿牛哥啊，你真係唔話得啦，你又識做工，又識保護主人，又識捉賊。如果我有你咁好嘅工人，真係周身安樂晒喎！牛哥啊，頭先多得你咁幫忙我，請人嚟飲杯茶啦。唔使客氣啦，唔使啦。客氣啊，咁真係多謝晒咯！有咁好嘅工人，咁就真係安樂咯。古董，阿英啊，阿英，咩事啊？屋企人打劫啊？冇人打劫啊，太太。點解搞成咁㗎？係我打㗎嘛。係啊，我頭先啊扮盲俠，同阿少爺啊打咗一場喎，佢幾鬼歡喜啊！你哎呀，慘咯！點解將我啲古董打爛晒啊？今次真係慘咯！點解將我啲古董打到出嚟門口先啊？阿牛捉賊啊嘛！係啊，賊係我趕走噶嘛。邊一度有賊啊？隔籬有賊啊嘛。哎呀，隔籬有賊，點解拎我啲古董嚟掟佢先得㗎？哎呀！你即刻扯！你呢個正衰人嚟㗎！你即刻離開我屋企！
啊！你唔使解釋啦，你馬上扯你即刻走啊你！太太啊，我咧就我咩啊？我唔會再用你噶啦！你呢個正衰人嚟噶吓，人哋屋企有賊啫吓，點解要攞我啲古董嚟到拎佢掟賊先得噶吓？你咪去人哋度入做啊！你唔好喺我度做啊你！你聽我講，你唔使解釋啦，我唔會請你嘅。咁樣嘅夢露點可以請翻嚟做工人噶？你聽我講啊，太唔使太。講啦，你快啲請喺人哋嗰度做，我唔會用你噶啦。阿得，你快啲啦你！咪搞我啦！嗱，你呢喺呢處附近等我，我去見下少苗虎爭下生意。點解唔俾我同你一齊去啊？你呀，成事不足，敗事有餘。啊，哼！仲有兩個嗰邊走咗啊！你見到噶？係啊，喺我面前走過噶嘛。哦，我要帶你翻差館先，你要幫手捉埋嗰兩個。唔關我事啊，大佬。仲話唔關你事？你個死賊仔啊！啊，請你跟埋我嚟啦。喂，咁唔使我去差館噶啦？唔使你啦，多謝合作啦。好彩你哋走得快，而家至出嚟。若果唔係呢，差人呢就拉埋你哋噶啦。喂，你係邊個？我係阿牛。頭先嗰鑊嘢點解要插手？插手？我冇啊，不過我啊幫差人啊捉賊仔啫嘛。你咁得閒啊，替差人捉賊，咁依家你誒即係捉我哋啫。我咧，我咩差人？差你呢個傻仔，人哋搶嘢關你咩事咧？你點解要講俾差人聽得㗎？咁我點知喎？話俾你聽啦，呢個世界係認真複雜，最好呢就少講啲嘢。就算你明明睇見啦，
你都唔好立亂講嘢。若果唔係呢，你啊裝品多過食飯啦。第二次啊，我死都唔會講差人聽噶啦。行啦。老闆啊，請入嚟。老闆，呢兩個係邊個嚟？我咪同你講過啦，我喺澳門用過兩個好識表演嘅人，頭先啱撞到佢哋，特自帶佢嚟見你啊。嗱，佢哋兩個又識唱識做，好好㗎。咁你哋可唔可以耍兩套嚟睇下呢？係啦，得。嗱，咁你兩個咪隨便玩啲俾老細睇啊！好啊，咁唔知老闆去睇啲乜嘢咧？唱做都得，隨便你哋。係咯，隨便你咧，越通俗越好啊！好，咁我哋咧就特別唱啲方言歌曲俾你聽下啦。嚟啊！落嚟。喂，都唔錯啊！老闆啊，點樣啊？點樣？問佢啦。俗係俗啲嘅，不過都會受歡迎嘅。係，老闆啊，老闆，我哋啲嘢點啊？若果唔啱，我哋仲有嘢㗎喎。係咯，我哋仲有嘢㗎。係咯，得啦，我哋花旦王都唔反對。我一於請你哋。咁樣，聽晚你哋開始上班，一陣我俾啲訂金你哋。多謝老闆。嗱，俾你㗎。哇，我咁少㗎？人哋俾我1嚿水，我而家俾你2張嘢，仲想點啫？咁我同你一齊唱歌，咁至少我都有翻一半啩。咁我唔使交際應酬㗎，啊！人哋介紹我哋做嘢，我哋都應該俾人啲好處㗎。大叔啊，俾多張啊！嗱，大叔啊，唔該你咯。呢排又未揾過錢，阿花又要使，咁你好啦，哎呀，嗱，咁又唔同。我都
打電話俾你喎。而家撞到咪仲好？咁濕碎啊，還到80歲都還唔清啊！下次多啲啊，傻仔。哼，夾硬喺我處搶到張嘢，嚟後勁呢個衰人。哼！得啦，我知道啦。睇過啦。哎呀，我整到嘢喎！哎呀，你做咩？我本嚟係想嚟偷嘢嘅，不過而家見到你生得鬼咁靚喎，順便偷埋人啦！你唔好嚇埋你啊！埋親嚟我就唔客氣噶啦！原來你有炮㗎？你唔好嚇埋你啊！埋嚟我就開槍噶啦！唔緊要㗎，都唔知道你把槍有冇子彈㗎喎！就算有子彈打垮咗我，做個風流鬼都幾過癮㗎！你唔好嚇埋你啊！埋嚟我就開槍噶啦！OK， 我打得準唔準啊，導演？爭少少啫，再練幾次啊！嗱，其他咧都幾好噶啦，係爭你同阿牛啲槍聲唔係幾倍，我哋再練一次啊嚇！好啊！準備啊！牛啊，準備嚇！好啦，呢次阿牛配得幾準喎嚇！嗱，依家大家放食飯，今晚正式上演啊！預備好啊！開鑼！你想做咩？我本嚟想嚟偷嘢嘅，而家見到你生得鬼咁靚喎，咪順便偷埋人啦！你唔好埋嚟啊！原來有炮㗎！係，你埋嚟我開槍噶啦！唔緊要㗎，唔知你支槍有冇子彈喎？有子彈嘅，就算你有子彈，打垮咗我，做個風流鬼都幾過癮㗎！你唔好行埋嚟啊！我開槍噶啦！我埋嚟啊！我開槍啦！咦，唔通支槍有毛病？開槍啦！開槍啦！真係有毛病喎！點啊？佢嚇暈咗嚇！哎呀，佢有心臟病㗎嘛！喂，醒下啦！嘿呀，呢兩個衰嘢啊！走啊！走啊！隻炒魷魚！算你有信用。不過你每個月還咁少，有排噶喎。仲話少？我而家俾晒你噶啦，連阿花都冇得俾噶啦。呢排你咪有份工打嘅？係啊，但係我賺埋啲錢，大叔又要食，你又要食，
咁我點喎？邊個叫你咁好心養我老婆啊？好啦，費事同你囉嗦啊！下個月要準時交啊！如果唔係阿花兩仔乸，我都費事理你啊！咪走啊！捉走啊！你做咩鬼鬼祟祟？我驚啊嘛！你係咪佢嘅同黨？我唔係。頭先你喺唔喺現場啊？係啊。有冇見到佢搶嘢？仲有一個走去邊度？講啊，講㗎嘛！唔講得嘅。乜話？唔講得？呢個世界好複雜嘅，我都費事多口啊！唔講得嘅。喂，你唔好詐詐諦諦喎！我都話唔講得噶啦，就算知道啲嘢啊，都唔講得嘅。呢條友仔我睇有啲問題。呢單嘢跟我返差館先啦。咩話？唔講都要返差館？喺入邊俾啲嘢你嘆啊，睇你講唔講啊！呢個傻仔真係蠢到離晒譜。你話佢蠢，你而家都冇佢咁精啊！點解啊？佢而家識打劫啦，幾狼啊！不過有時候喺出邊揾錢啊！揾錢，哼！佢成日講揾錢，就從來唔見佢身上有錢。咁佢都要錢使㗎嘛？使喺邊啊？除非你幫佢使晒。喂！你唔好立亂講嘢啊！我呢排真係未使過個錢㗎。咁佢揾到啲錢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你講啊！我都唔知。哼！好嘅你就唔幫住佢，壞嘅就成日幫住佢。阿茂，係啊，點解你走去打劫啊？唔係阿花睇到報紙，我都唔知添。我都冇犯法，冇犯法，佢又拉你去差館。佢哋點樣打你啊？佢哋逼我，問我係唔係打劫賊嘅同黨啊？阿大叔啊，呢鑊嘢都係你害死我㗎。點解話我害死你㗎，阿牛？咁唔係咩？你叫我見到嘢千祈唔好亂講啊嘛！而家我咪唔講啦，又俾佢哋拉去嗰間咩房啊打一餐，講又俾人打一餐，唔講又俾人打一餐，呢個死人地方都唔知點算好。唉，依家我都唔知點算好啦。咁我算啦，我扶你翻去啦。喂！你企喺度想自殺啊？你黐線啊！話我自殺？
點解咁牙煙㗎？冇牙煙咩？我企喺度諗嘢，但係都諗唔通啊！諗乜嘢諗唔掂啊？我男朋友離開咗呢度，又唔話俾我知，而家我已經有咗。有咗咩啊？你個肚？你個肚冇嘢啊？我有咗3個月身紀。身紀？嗯。啊，我知啦，即係有咗料係嘛？咁我認真要恭喜你㗎。你去死啊你！咁冇乜事啊。我爸爸媽媽已經知道咗呢件事咯，但我又揾唔到我男朋友翻去見佢哋。咁你話啦，我實會俾佢哋打死噶。打你？梗係啦，一定要揾到經手人噶嘛。經手人？乜嗰條友仔用手嘅咩？嗱，你咁好心，幫下我忙，扮我男朋友啊！我扮你男朋友？係咯，只要你同我翻去見下我父母過咗骨，咁咪得咯。咁樣做會唔會犯法㗎？點會犯法啫？我啊坐過監㗎，我啊領過嘢㗎啦。你千祈唔好害我啊！唔會嘅咧。嗱，你而家即刻同我翻屋企啊！哦。嚟，劉車。你屋企喺邊度㗎？你就係呢間大廈啦。哦。誒，頭先講嘅嘢你記唔記得啊？梗係記得啦。跟我嚟。哦。老款啊，過嚟。做咩啫？嚟啦！做咩嘢啊？你睇下，咪咪個男朋友成個福頭咁樣。唉，人不可以貌相嘅，你都未同佢傾過偈，又點知福頭咁啫？我一見到佢就周身唔開胃。算啦，老爺，而家米都已成飯啦，做咩好講啫？照計呢就唔係好相襯噶啦。不過佢呃咗我哋個女，而家仲肯翻嚟見老豆老母，喺呢個世界嚟講，人都算唔錯噶啦。喂，媽媽咁耐㗎，我要搵食啊嘛！佢夾硬要我食死貓，我條氣點都唔順嘅。老頑固，唔好咁囉嗦啦。我哋只得呢粒女，到底得我哋女婿啊嘛。咩話？女婿？咁唔係咩？嚟啊，快出嚟啦！嚟啊！唔使客氣啊，坐啦。我唔客氣嘅。做咩啫？坐低啊！做咩？咁仲唔講？你我爹哋同你講嘢啊！啊，爹哋啊？講咩啊？你叫咩名啊？哎呀，我好多名㗎。係啊。嗱，我最威水嘅時候啊，叫做303。哦303。係啊，我住喺赤柱嘅時候叫做303啊。咩話？你住過赤柱啊？係啊。係啊，爹哋媽咪啊，佢屋企好有錢㗎，佢住嗰間別墅喺赤柱道303號，好大間㗎嚇。係，好大間㗎。哦，咁啊。咁你實仔叫咩名啊？我舊陣時叫阿牛，而家都係叫阿牛。你叫阿牛啊？係啊，我阿媽咁樣叫我㗎。阿牛？嚟又做咩嘢？又做咩啊，老爺？嗰條友薯唔薯啲啊？點樣薯啊？個名叫做阿牛都有嘅。
阿牛出奇咩？咁你咧？我咩啊？我未嫁你嗰陣時啊，你叫大笨象添啊！唉，呢啲係點同？有咩唔同啊？死老嘢，你而家係咪想誤咗我女終身啊？好快出去傾掂佢啊！行啦，行啊！坐啦，坐啊！係咧，阿牛，媽咪叫你啊！媽咪啊，咩事啊？嗱，你而家同我個女已經有咗咯噃，有咗咩啊？有咗肚啊！有咗肚？係啊，係。係啊，我同佢係有咗肚啊！喂，你要諗下辦法至得啦。我而家咪同佢想咗辦法咯，我做佢經手人啊嘛。係啦，係啦。不過佢講嘢一嚿嚿，牛頭唔搭馬嘴咁㗎。老實人，怕醜都未定啫。係咧，阿牛。阿咪咪嘅肚係你經手㗎。點啊？咁你點樣善後啊？咩叫做善後啊？嗱，咁就證明佢冇做過呢啲嘢啦。咩叫善後，佢都唔知道。唉，或者扮豬食老虎都未定嘅。學你舊時咩老嘢？阿牛。我嘅意思就係話，我要你同咪咪正式結婚咁解啊！結婚？牛哥啊，我哋感情咁好，當然要結婚啦，嗬？要結婚，一於要結婚。結婚要錢㗎噃。咁就慘咯，我都冇錢㗎。咩話？你冇錢啊？哼，乜你咁膽大啊？立亂玩我個女啊！我都話佢要。唔好講啦。我唔講。你睇人哋幾老實，呢件事啊，一定係我哋個孫女做主動先。梗係啦。呢個衰女，一啲都唔似老母。似你咯。阿牛係咧，你哋兩個感情既然咁好，我哋兩老都好贊成。如果你係冇錢嘅，咁就由我哋負責啦。你哋負責，好嘢，好嘢。既然係女婿啦，仲分咩彼此啊？係嘅。不過咁大鑊嘢，起碼都要100幾十條紅衫魚噶喎。紅衫魚啊？紅衫魚即係銀紙咧？係啊，我喺赤柱。呢啲係新名詞嚟嘅。老爺，你睇下，你唔好再話福頭啦。佢用嘅名詞咁新潮，成個叻仔嚟啊！Johnny 啊，你唔敢上去搵咪咪嘅咩？我同佢滾咗咁耐，都唔敢入佢屋企啊！但係你去咗澳門幾個月，啱啱翻嚟，佢點知道你喺門口等佢？唉，好啦，我上去裝下佢。嗱，而家爹哋肯俾錢，你哋兩個結婚，咁你哋以後就要生生性性和和氣至得啦。仲有啊，你有咗3個月身紀，以後樣事都要小心至好啊。豈有此理話！個死福頭居然敢叫我長腳，整大咪咪個頭啊！哦，邊個福頭啊？依家咪喺樓上傾緊婚事啊！呢鑊嘢認真睇眼眉噃。等我整單8大8小，俾個福頭彈下得。攞埋嚟。好。喂 ，Johnny，福頭，你都幾夠膽噶噃？我？你知唔知佢係我邊個啊？佢咪我女朋友咯？咩話？係啊，你幾時翻嚟噶？咪嘈！Johnny 啊，Johnny，咪喐啊！你唔好，冇喐啊！喂，佢個肚，佢個肚咪我經手噶咯？點啊？Johnny，我哋走啦，走啦！你居然夠膽起我尾住，整大佢個肚，俾啲綠帽我戴啊！哎呀！有
住大佬，喂唔好打啦，大佬。咩事啊？嚇！發生咩事啊？哎呀！邊個將我未來女婿打成咁樣啊？嚇！哎呀，點解你唔早啲講我聽啊？而家講都未遲啊，又未打死佢。嘿，咁咪打冤枉咗佢。唔緊要嘅，打咗咪算數啦。Johnny 啊，我哋去睇戲啦。唉，Mimi，究竟搞乜鬼嘢㗎你？哎呀，咪咪，乜你咁㗎？你未婚夫俾人打成咁，你都唔理？點解？媽咪啊，佢唔係哦。嚇？邊話？你話唔係佢啊？呢個只係啊。嚇！我條福頭假扮我俾啲女去睇下啫嘛，走。嚇！媽咪，拜拜。哎呀，我真係俾嗰個衰女咧，搞到我就唔清唔楚啦。到底邊個先係真㗎？立立亂，我點知道邊個？走。喂！啊，爹哋媽咪啊，咁你哋就走㗎啦？咁唔走又點啊？家家我俾個飛仔打傷咁啊算咯喎！我點知道咁多噃？又唔係我叫佢打你嘅。家仲有我大叔咧。啊？你睇下，你睇下，佢隻腳都俾人打跛咗。哦，咁佢係你邊個嚟得㗎？我大叔啊嘛。哎呀，點解又會搞出個大叔出嚟㗎？佢啊啱啱撞入嚟，點解會喺呢個時候撞嚟得㗎？真係一塌糊塗啦，搞到我嘅一頭霧水走啦！你又係？喂！家我俾人打傷咁就算啦喎。呢啲啊，你嘅事啦。我個女話你唔係佢嘅男朋友，你係假扮嘅。係假扮㗎，你估我真係中意你個女啊？咁就更加抵打啦！邊個叫你咁得閒走去假扮人哋嘅男朋友啊？你幾多嘢都唔做嚇，做啲咁嘅嘢，走！你個女送俾我都唔愛啊！你當我阿牛啊？乜家伙啊？大叔啊，你睇我慘啊！我隻腳斷咗。趙醫生，啊？呢位阿花姑娘就係阿牛嘅家屬嚟。哦，好，我有啲嘢想同你傾下，請坐。好啊。你嘅感覺，阿牛係咩嘢病？佢淨係俾人打傷，傷得好嚴重係嘛？冇錯，傷得好嚴重，但係佢嘅傷唔係我哋所睇得到、所想得到嘅。咁係？係內傷，而且已經到咗好難醫治嘅地步，因此可以話佢已經到咗不治之症咁嚴重嘅病啦。呢啲係我最坦白嘅說話嚟。阿牛哥，不治之症咁嚴重嘅病。唔該。3年前佢喺火上碼頭做工，同人哋打交，結果俾人哋打得好慘。或者佢嘅傷就係嗰個時候積到嘅。若果冇咁長時間，又點會心臟積瘀呢？但係點解當時你又唔醫佢呢？嗰陣時佢同人哋打完交，跟住就坐監，所以冇人知道佢有咗內傷。佢嘅身體好似條蠻牛咁，思想又有啲遲鈍，
就算有咗痛苦，佢都唔會發覺嘅。而家點辦？而家點辦呢？咩話？你又去扮人哋未婚夫？係啊，如果我唔扮啊，咁嗰個飛女咪跳咗落去死鬼咗啦。咁佢屋企中唔中意你啊？中意，仲話俾幾十條紅衫魚俾我同佢個女結婚添。咁後來點啊？後來誰不知撞啱個飛女嘅男朋友，個飛女真係冇良心噶喎。佢個男朋友砌我，佢仲唔幫我添。你仲扮過咩嘢？再講啲嚟聽下。講啦，講。我唔敢確定佢嘅病有冇得醫，但係我哋必須要想好補救嘅辦法。點樣補救呢？首先要俾佢一段休養嘅時間，千祈唔好俾佢太過勞碌，等佢恢復下體力先。唔好俾佢勞碌。係冇錯。你而家唔好以為佢嘅體格好似好壯健咁，其實佢只係得一鋪牛力嘅啫。佢嘅內傷咧，隨時都可以令到佢倒落嚟。個女人對住我喊喎，夾硬要我扮佢丈夫老山東喎。咁你有冇扮啊？有，我牛念在佢平日俾我好多下難，我咪應承佢咯。估唔到個死人老山東翻咗嚟喎。咁你點啊？我唔知佢係老山東噶嘛，我咪照住嗰個女人教我嘅說話咯。我係老山東，我係佢老公，呢度係我屋企喎。咁結果點啊？結果又唔係俾佢照一餐，打到我成隻狗咁飛起嚟啊！佢真係得意噶嗬。在目前嚟睇，我哋只有呢種補救辦法噶啦。多謝你，趙醫生。你真係可憐，你嘅一生實在太可憐啦！阿牛，你喺醫院住咗咁耐，最近我哋一啲收入都冇，而家呢應該想個辦法做啲嘢啦喎。梗係啦，不過。我哋又去邊度搵工做啊？搵咩做呢？李大叔我自然會度橋嘅。哦，但係咧有一樣嘢啊，你一定要記住啦。咩事啊，大叔？嗱，翻咗屋企咧，若果阿花叫你唔好做工啊，叫你休養啊，你千祈唔好聽佢說話，知道嗎？哦，知道咯。你應該明白嘅，係嘛？若果唔做工，邊時有得食呢？梗係啦，我咁大隻，怕乜做工喎？仲有啊，我要寄錢俾我阿媽噶，唔賺錢點得？冇錯啦，叻仔。
傻仔，呢份工都幾好撈㗎喎，啊？係啊，我做幾日就有咁多錢㗎啦。咁啊好啦，早啲還翻錢俾我，等我同呢條女早啲拉埋個天窗啊！係啊係啊，呢條女都幾正㗎嘛。你而家好，你喺度做，我而家當你係老豆啊，阿發，你嚟得啱啦。嗱，你唔好成日以為阿牛有病，我都叫佢去做工。嗱，而家鄉下有信嚟啦，真係要佢寄錢㗎。嗱，信入邊話喎，佢阿媽呢已經死咗3年幾㗎啦。啊，而家要撩你執骨嘅事，都需要一筆錢㗎。嗱，阿發，阿牛封信呢，我真喺呢度，一陣你自己睇啦。大叔，去邊度啊？悶到死，落街買支燒酒飲下。阿花，阿花，少婆，走。啊？阿花，阿花，你做乜事啊？我唔想喺度住啦。點解啊？唔通阿牛？佢做壞事騙人，甚至去打劫，我都唔怪佢。最令到我傷心嘅就係咩？佢竟然間同大鱷嗰啲咁嘅衰人搞埋一齊。我真係估唔到，佢咁蠢，咁冇頭腦，咁冇出息。阿花，你睇見佢？我親眼睇見，成日話揾錢，原來揾到俾嗰啲衰人使。阿花，自己都就嚟會死啦，仲咁辛苦捱到啲錢俾人哋，所以以後我都冇眼睇。阿花，阿花，你唔好嬲住阿牛佢。佢抵死，抵坐監，抵俾人哋當傻仔，唔值得人哋同情。阿花，你千祈唔好鬧佢啊！阿牛佢，你哋蛇鼠有禍。少婆，走。阿花，阿花，唔好攔住我。阿花，你聽我講。我費事聽。我唔講，你唔明白嘅。咪攔住我啊！聽我講一句，阿牛同大鱷喺一齊，都係為着你，為着你啊！點解唔將啲情形早啲話俾我聽咧？我哋就係驚你唔歡喜，所以一直唔敢話俾你聽。阿牛唔講，都係為着你哋兩仔乸着想嘅啫。我一啲都唔知道。佢呢？頭先咪翻咗嚟嘅。我冇理佢，走咗啦。哦。吓？頭先我真係喺台面嗰封信呢？我冇攞過。拜，一定係阿牛攞咗去啦。佢點可以知道信入邊啲嘢㗎？我知道去邊度，即刻同我嚟。
牛哥，阿牛哥，阿牛，牛哥，我媽原來咁慘，早幾年都已經死咗。你哋點解要呃我？你哋點解咁樣對待我？如果你哋早啲話俾我聽，等我翻去拜下佢都好啊！牛哥，我哋怕你傷心，所以唔敢講。我而家點？牛哥，你哋成日睇唔起我，成日話我傻，點解咁樣整蠱我？牛哥，牛哥。阿牛，阿牛，你係一個昂直嘅人。3年前，你跟住大叔坐火車嚟到呢一個大城市，你以為可以揾到生活，你以為你可以賺到錢，可以得到你所要嘅一切，但係你失敗啦。你完完全全失敗啦！你嘅忠直喺呢處冇作用，你嘅純良喺呢處得唔到別人嘅感激，你嘅同情心同你樂意助人嘅性格喺呢個城市簡直係唔相配嘅。呢處要嘅唔係你呢種善良，唔係你呢種坦率，你只係摩登人士眼中嘅傻瓜。而家你知道啦，你應該完完全全知道啦。而家你喺呢一樹所得到嘅係咩呢？係冷落，係遺棄，係鄙視，係毆打，卒之剩翻滿身傷痕嘅軀殼，同埋創傷燈，好似有咗絕症嘅生命。阿牛，阿牛，而家你點樣啊？而家你去邊處？你要去邊處呢？